你再講一次。有時候有人喺你屋企做咗咩講咗咩，你根本就唔會知嘅。你可以將呢面紅旗擺喺屋企嗰度，唔理你間屋係租又好買又好，你記住啦，擺喺屋企咩高都高唔過佢嘅。明嘅人自然知道我講緊咩啦。佢係呢種正統嘅中國紅嚟嘅，佢質量好到冇朋友啊！擺喺太陽光下邊係閃閃發光嗰種嘅，你擺3-5年啦，佢都唔會變色噶。一定要準備呢種雙面嘅先得，下邊係呢種水晶玻璃嘅材質嘅，都係紅色噶，就係呢種正統嘅中國紅。你唔理係擺喺屋企定係辦公室咧，擺喺邊度都覺得特別之有底氣嘅。請翻去之後咧，你擺喺屋企嘅高櫃上邊、空調上邊、雪櫃上邊都得噶，夏天書房都可以放噶。但係咧，你記住啦，廁所唔好放啦，鞋櫃上邊嘢都唔好放啊。做生意嘅你就擺喺辦公室入邊，成日揸車出遠門嘅就擺喺車嘅中控台上邊，將呢個嘢擺喺屋企就係底氣，就係靠山，就係信仰，就係大樹底下好遮陰。尤其是覺得最近呢2年做咩都唔掂當嘅朋友啊，你慢慢去感受下。我同你講啦，當你成個人嘅狀態翻之後咧，你就會發現你想要嘅嘢自不然都唔會太遠噶啦。